開咗酒店，咁我哋而家準備咧就搭飛機翻香港啦。呢架車並唔係我哋租翻嚟，而係阿聯酋航空嘅 chauffeur service， 因為我哋今次 upgrade 咗上 business class。咁我哋今次選擇 upgrade 嘅原因呢，只有一個，就係要瞓翻個好覺。由於 Cherry 姐係一個極度需要優質睡眠嘅人，而我哋去程嗰陣時呢，其實我哋係搭普通嘅 economy class，which is 成程機呢，其實我哋都係瞓唔着覺。同埋 economy class 呢啲 leg room 又少啦，加上呢啲位又逼，咁所以呢係好唔 comfortable。That's why 呢，我哋今次就做咗一個決定。我哋今次會由羅馬搭阿聯酋航空嘅波音777客機去杜拜，再會由杜拜坐 A380 空中巴士返香港，可以一次過視察兩種機型嘅商務艙俾大家睇。當你成功 upgrade 上阿聯酋 Business Class 之後呢，基本上就會有以下嘅 benefits。Chauffeur drive 會有專人由酒店送你去機場啦，咁等你搭完飛機之後呢，咁就會由機場車返你返屋企啦。Airport Lounge Access升級咗上商務艙之後呢，你可以享用機場候機室入邊嘅食物同埋服務。In-flight entertainment 機上邊呢會有唔同嘅娛樂設施等住你。Exclusive wine and cheese 當你喺機上面想飲酒嘅時候呢，就可以叫空中服務員整俾你。Excellent service 俾得呢筆錢去 upgrade 呢，當然就係想有更貼心嘅服務啦。除此之外呢，喺 baggage allowance 即係話行李嗰方面呢，可以由原本嘅25 kg 大大提升到去40 kg。不過可惜啦，我哋最後呢都係用唔着呢個 benefit， 我哋連一半呢都過唔到啊！喺清關方面呢，搭商務艙嘅乘客呢就可以使用快速通關，而唔需要同人哋去排隊。好，我哋而家清咗關，入咗嚟禁區啦。咁 Cherry 姐呢，就最後尾睇下有冇嘢可以血拼埋。結果佢都係睇杜拜朱古力。我冇睇。又係杜拜朱古力。咁我哋而家咧準備就要去阿聯酋嘅 lounge 嗰度體驗一下，好緊張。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去機場嘅 lounge， 同埋坐 business class。So as soon as ready for the boarding, we make an announcement and you can board directly from inside. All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Enjoy your stay. 我哋成為咗第一個入嚟嘅客人，現場係一個人都冇。由於我哋起飛嘅時間呢係夜晚嘅10點鐘，咁所以呢都有成4個鐘呢 stay 喺個 lounge 嗰度 experience 下。但其實入到嚟呢，一晚就望晒㗎啦。咁有一個 area 就係主要放嘢食啦，一個 area 就係主要放嘢飲。如果大家想喺上機之前呢清潔好自己嘅話呢，呢度會有沖涼房俾大家洗乾淨個人先至再上機嘅。Lounge 入邊 serve 嘅嘢食呢，全部都係halal food嚟嘅。由於未到晚餐時段啊，咁所以呢而家淨係得一啲輕食，例如沙律、果撻、水果等等。嘢飲方面呢，有各式各樣嘅 soft drinks 同埋酒類任君選擇，紅酒、白酒、香檳，仲有一啲烈酒呢，例如 whisky、vodka 可以俾大家溝嚟試下嘅。想醒神一下呢，呢度仲有部咖啡機，亦都有唔同種類嘅茶包，咁全部都係 Dilmah 嘅品牌。見咁夜呢，我都係飲翻支 lemon soda 算啦。By the way， 我女朋友同我講呢，如果搭阿聯酋航空你係坐頭等嘅話呢，空中服務員就會送一粒紅棗俾你。呢一粒紅棗我哋喺 lounge 嗰度呢都揾到，咁係幾好食噶。除咗紅棗之外呢，呢一個帶子呢我都十分之推介，亦都係好開胃。食住嘢飲住嘢，前面仲有塊咁大嘅落地玻璃俾你望住啲飛機起飛，你話係幾咁寫意？晚餐時段終於都到啦，睇下有咩食先。牛肉、薯仔、一啲炸物啦，跟住魚、青椒、飯。咁我個人呢係好喜歡呢個 Chicken Thai Green Curry 嘅。
同大家推薦呢個 Green Curry 係好好食啊！8點鐘，而家出邊開始日落啦。醫一醫肚之後呢，我哋就準備上機啦。喺 lounge 入邊呢，會有條快速通道直接俾我哋登機，咁就唔需要再同人哋去逼同埋排隊啦。準備上機。嚟到我哋個位啦。我哋今次呢係坐飛機左手邊靠窗位置，坐位上面呢，一早就擺放咗一個 cushion、耳機同埋棉被俾我哋。成個位望落比經濟艙嘅位呢闊落好多，leg room 亦都多好多。冇幾耐呢，就有空少過嚟同我哋介紹金程機嘅餐飲同埋 service。先嚟個 welcoming drink 先。嗱，難得坐 business class 呢，儀式感當然就唔少得啦。叫翻杯 champagne 先。冇幾耐呢，空少就俾咗個 wine menu 我哋。如果幾時想飲酒嘅話呢，叫佢就冇問題噶啦。空姐冇幾耐呢，就俾咗啲濕毛巾我哋抹下手，仲派咗個 travelling kit 俾我哋。嗱，先睇下女士嗰個先，有布加爾嘅 body lotion、香水、唇膏、刷牙用品、耳塞、化妝鏡、止汗劑同埋髮圈。睇完女士嗰個就到男士啦，有 Rexona 嘅止汗劑、剃鬚膏、布加爾嘅 body lotion、香水、唇膏同埋剃鬚刀。介紹完 travelling kit 之後，我哋就獲得一個袋，咁裏邊就有眼罩同埋拖鞋。又好奇怪啊，我唔知點解眼罩同拖鞋係會擺埋一齊。不過 anyway， 基本上由上機開始呢，就不斷地會有空中服務員同你介紹呢一程機嘅 information， 都未真正呢可以去介紹個位添。喺成個坐位嘅正前方就有23寸嘅熒幕。由於我哋嘅座位離個熒幕都有一段距離，咁所以呢，喺座位側跟會有一個細嘅 mon 俾你去操控住個熒幕，而喺呢個細熒幕嘅下方就有一個類似 PSP 嘅遙控俾你玩下撳下咁。假如你想召喚空中服務員去 serve 你或者幫手嘅話呢，呢一度就有個 press 掣撳落去就得噶啦。喺座位前方呢，我哋中間會有2個位俾我哋放自己對鞋。假如你唔識隔離嗰個，而你又想有啲私隱度嘅話呢，你可以撳掣升起塊板。試下個耳機先，佢啲 bass 係幾重啦，咁同埋呢，佢嘅降噪功能都做得唔錯嘅，音質都幾好。Entertainment 方面，阿聯酋嘅電影都幾多種類，同埋夠晒 update，好多新上映冇耐嘅戲呢都可以喺度揾到。玩完個位之後都有啲攰啊，準備 take 個 nap 先。想瞓覺嘅話，座位嘅右手邊就可以撳一個躺平模式，咁你就可以直接將你張凳變成一張床躺平啦。早唞啦各位，瞓咗都唔知有冇半個鐘，咁空中服務員就 serve 咗我哋一啲 nuts 啦，同埋一杯橙汁。你會見到呢杯橙汁係好足料嘅，佢入邊真係有2片橙喺度，飲落都幾 fresh。仲有一個 benefit 就係可以喺機艙入邊用到 WiFi。不過呢，只可以收信息同埋 send 信息，咁就睇唔到 YouTube 嗰啲嘅嘢。食到啦，我就叫咗一個 burrata 同埋雞飯。Cherry 姐呢就叫咗一個沙律。食物方面就不過不失啦。之後呢，我哋仲會收到一個阿聯酋嘅朱古力。食完嘢冇耐，仲有一個酥餅同埋一杯茶俾我哋去落下格。先嚟個小總結，羅馬去杜拜呢一程機係坐得幾舒服嘅。可能係因為新鮮感啦，始終第一次坐 business， 咁我哋大鄉嚟到空少直頭問我哋係咪第一次坐商務艙。食物唔錯之餘，空中服務員嘅 service 亦都好到位同埋好有禮貌，好期待下一程 A380 啊！落咗機之後，我哋第一時間衝去杜拜機場個 lounge 度唞一下，同埋沖個涼。沖完個涼之後，就要 explore 下呢一個中途嘅休息站。由於杜拜機場呢係一個轉機站，所以呢度可以話係人山人海，匯聚咗嚟自唔同世界各地嘅遊客。中意睇波嘅大家呢，可以趁轉機時間 catch up 一下。食物方面係一個自助餐嘅形式，咁我哋當時呢嘅時間都係朝早嚟嘅，所以呢 serve 緊早餐。呢度有唔同款式嘅嘢食，例如有中東同西式。而甜品方面呢都唔少款式㗎，例如有 pancake、
蛋糕。飲品方面，如果你係 Evian 同 Perrier 水嘅愛好者呢，呢一度可以話係你嘅天堂。仲有唔同各式各類嘅健康飲品同埋水果任君選擇。由於當時我實在係太眼瞓，而又想保持精神去享受個 lounge 同埋等陣嘅 A380 體驗，咁唯有飲杯啡啦。呢個 lounge 實在係太多 attractions 啦，好似有得叉電啦、睇報紙。如果你搭完飛機覺得周身酸痛呢，仲可以嚟一個 timeless spa 放一放鬆。講到呢度都差唔多準備上機啦。不過今次呢，佢嘅登機時間就 delay 咗，咁搞到我哋呢喺閘口都等咗一段時間。嚟到啦，呢一個就係我個位。A380 空中巴士商務艙嘅 window side 呢，就比波音777嘅再闊落一啲，而且會有更加多嘅空間俾大家擺自己嘅物品。leg room 方面，我就覺得同波音777冇太大分別，不過呢度呢，就多咗一個凹位俾大家可以行多一步。冇幾耐，空姐就派咗條毛巾同埋一杯 welcoming drink 俾我哋。睇下 Cherry 真係飲咩先。從個窗望出去呢，你會見到好似厚咗一層咁樣。想生個簾嘅話呢，呢一度撳個掣就搞掂噶啦，成件事即刻 fancy 晒啊！我哋睇下個位側邊有啲咩先。主要呢係有一部平板俾你去操控個熒幕。喺頭嘅右上方有一盞閱讀燈，而側跟呢有唔同種類嘅插頭。喺閱讀燈同埋插頭嘅正下方就有另一個遙控。成個坐位不得不提呢，就係呢一個 mini bar， 係 A380 空中巴士先至有嘅啫。咁我哋頭先搭波音777就冇嘅。入邊呢有 Evian 同埋 Perrier 嘅水。成個坐位嘅最右邊呢，有啲儲物空間俾大家放下嘢。你睇下係可以成張被塞咗入去嘅。物資方面當然就唔少得耳筒、眼罩、拖鞋。咁啊，仲有一張棉被。Yes, sir. Thank you. Explore 完個位之後呢，空姐就會每人派套 pajama 睡衣。咁睡衣有分唔同嘅 size 啦，咁你可以自己同空姐講要咩 size。仲有 wine 同埋飛機餐 menu， 睇下有咩食先。食嘅之前呢，當然要飲翻杯我至愛嘅 gin tonic 啊！喺幾萬尺高空有 champagne 有 gin tonic 打孖嚟呢，個人真係飲到飄一飄下咁。即刻要食翻啲嘢先。嗱，頭盤先嚟個沙律同埋蘑菇湯。Main course 呢，我就叫咗個牛扒，再加一啲配菜，有薯仔同埋一啲蘆筍。嗱，個牛扒呢就頗為失色一啲，又硬又熟過頭，可以話係呢兩程機入邊我食過最令人失望嘅一餐。食飽之後，梗係要放個屎 break 啦。嗱，順便俾大家睇下個商務艙嘅廁所。廁所面積其實同經濟艙嘅差不多嘅啫。唯一唔同呢係多咗一啲插花，同埋後邊有一個好大嘅窗，採光度十足啊，方便你一度屙屎啊，一度睇報紙。喺屙完屎之後呢，就一定要 explore 下呢一個阿聯酋航空獨有嘅 Sky Bar。咁你會見到啦，中間呢就係一個調酒嘅位啦，咁側跟呢就會有啲凳呢俾你去 social 下。照舊，我哋兩個都嚟杯 champagne 先。咁啱我哋喺 Sky Bar 嘅時候呢，其他人呢好多人都瞓晒覺，咁我哋呢就可以獨享獨佔呢一個空間啦。喺呢一度除咗可以叫空姐幫你去調酒之外呢，亦都可以叫佢哋幫你影張即影即有嘅。我記得嗰陣時呢，佢幫我哋呢首先都影咗2、3張，咁有一張呢，其實我哋都覺得冇乜問題，但係佢就覺得影得唔係咁好，咁所以呢，就提出再幫我哋影過。咁影完即影即有之後呢，佢哋就會有個阿聯酋專屬嘅卡套呢，俾你去入住張相。體驗完個 Sky Bar 之後呢，空姐其實已經好貼心幫我哋鋪好個床鋪，換翻套睡衣先。嗱，唔錯啊，啲質感係幾舒服嘅。座椅呢，一共會有4個模式俾大家去揀，咁分別係按摩、躺平、斜瞓同埋坐直個人呢4種模式。咁我先躺平一陣先啦，大家。瞓咗差唔多2個鐘之後呢，我就起身準備食晚餐。不過原來我已經 miss 咗 official 送餐嘅時間。咁好好啊，班 crew 都問我要唔要食翻我原本冇食到嘅 dinner 啦。咁我就話好啊。
簡簡單單嚟一個烤肉飯，其實我都唔知佢呢一隻係屬於咩品種嘅肉，不過食落去有啲似豬肉，再配搭埋一杯好熱嘅綠茶。作為哈利波特嘅 fans， 見到仲有3個幾鐘嘅機程呢，咁我就開翻套嚟睇下啦。睇完戲食完晚餐之後呢，我哋就嚟咗個合桃朱古力蛋糕。咁佢個朱古力味都幾濃，而且唔算太甜。總括而言呢，呢一次嘅旅程呢，俾8000蚊 upgrade 係絕對冇後悔嘅，簡直係一次飲飽食醉完就倒床就睡嘅經歷。特別呢係個 Sky Bar Experience 真係唯獨是阿聯酋航空先可以試到啦，咁所以係一時難忘。遲下如果俾我再搭阿聯酋航空呢，我都會儲多啲分選擇 upgrade 上 business。咁今次嘅 flight review 嚟到呢度呢，就差不多到尾聲啦，希望大家喜歡呢類嘅影片啦。我哋下次旅程再見，拜拜。